歡迎各位觀眾收睇《流行都市》。在人生嘅歷程裏面咧，會遇到好多問題，遇到好多挑戰嘅。如果一個唔如意嘅話咧，好多時候會出現情緒問題。不過我哋做人咧，最緊要積極樂觀啊！冇嘢係解決唔到嘅，千祈唔好轉牛角尖。但係當兒童或者青少年出現咗情緒問題，作為家長應該以乜嘢態度同埋乜嘢方法、乜嘢技巧可以幫助到小朋友呢？就呢個問題，我哋今日請嚟咧。基督教聯合醫院精神科顧問醫生林偉忠醫生可以講解一下。林醫生你好，林醫生你好，清楚，林醫生清楚，多謝。林醫生啊，香港咧兒童及青少年咧最常見有咩情緒問題咧？常見係抑鬱症啦，同埋焦慮症。根據研究結果咧，本地嘅兒童六至十八歲嘅兒童學童之中咧，其實有成5.4% 啫，有依一個嘅抑鬱症，亦都有6.1%咧有依個焦慮症。哇！個量都唔少啊，今日幾百個學生裏邊有好多其實。咁不如我哋今次咧集中啲講兒童同青少年嘅焦慮症啊。但係其實係乜嘢原因導致佢哋有焦慮症嘅咧？第一方面要考慮到一啲嘅誘發因素，例如學業上嘅壓力啦、家庭環境上嘅改變啦、人際關係上嘅壓力，或者遇到啲意外啊、嚴重嘅創傷。另外一方面要留意一些前置因素，呢些會雖然不是直接引致到焦慮症，但會增加了焦慮症的風險，尤其是一些嘅遺傳因素啦，例如家族裏邊有人患呢個焦慮症，本身兒童本身嘅天生嘅脾性啦，例如過於內斂啦、過於緊張啦，又或者係啲完美主義，都要小心留意。另外一些兒童時候嘅遇到一些嘅負面嘅經歷啦，或者家長嘅教育技巧本身如果係過於呢個保護啊，或者係過於一個嘅控制咧，都唔係咁理想嘅。最後亦都要留意某啲持續因素啦，令到焦慮嘅病徵咧持續落去，例如一啲持續上嘅壓力啊。而另外咧，小朋友如果係唔識得一啲放鬆嘅技巧啦，家長又忽略咗對佢嗰個情感上嗰方面嘅支持，而小朋友用咗一啲嘅逃避嘅方法、負面嘅思想咧，呢都可能延續咗一個焦慮症嘅延續嘅。林醫生，我補充一下你頭先講嘅遺傳性，這個遺傳性咧係因為生理上面的確係遺傳基因落嚟，令到佢出現呢個問題，抑或只不過生活上大家互相啊耳濡目染底下影響咗佢變成呢一個病咧？我哋指都有啲係真係有啲可能基因性嘅影響嘅，不過依基因又唔同一啲遺傳病啊，佢唔係即係話驗到你個基因可以係一個嘅遺傳因子。咁但係當依啲嘅遺傳性咧比較高嘅時候，即係啲風險比較高啦。但係本身唔會直接影響到或者引致到嘅焦慮症喎。但係如果後天咧出現咗啲誘發因素啦，尤其是啲壓力因素咧，咁可能你會令到焦慮症咧引發咗出嚟嘅。會有咩病徵咧，林醫生？病徵方面有幾方面啦，情緒方面咧會過度各方面嘅焦慮，就算冇即時嘅危機咧，個焦慮感都會持續。另外都要留意翻咧，小朋友本身嗰個年紀同埋發展嘅情況。例如一個2歲小朋友，如果佢同大人分開嘅時候咧，會好多恐懼不安嘅。呢個我哋都視為一個比較正常嘅發展狀態。但係到一個6歲小朋友出現咁情況咧，我哋多加小心啦。另外一方面咧，留意一啲身體上嘅啲反應啦，例如一啲可能話頭痛啊、肚痛啊、心跳加快啊、呼吸急促啊，另外一啲肌肉緊張啊，又或者一啲嘅尿頻啦，感覺到發冷發熱啊、流汗啊。頭暈腳軟都要特別小心。第三方面啲思維方面啦，可能會反覆對一啲問題不斷咁樣思考，又會可能係對一啲周圍嘅環境咧過於警惕，而另外咧又會嗰個集中力咧會下降，難於專注。另外一啲嘅負面思想啦，例如啲災難化思想啦，一啲好極端性嘅思想啦，或者只係啲。選擇性的注意，即係留意咗一啲嘅負面嘅情況信息，而忽略咗正面嘅一啲信息。咁而最後啲行為上咧，可能會過分依賴咗身邊嘅照顧者啦，亦都可能話有啲逃避嘅行為，避開咗唔參與一啲覺得引致焦慮嘅情景或者事物嘅。咁家長點樣察覺到小朋友有焦慮症？其實都係要真係要多啲觀察嚇，留意頭先我哋所講一系列嗰個病徵啦，另外即係多聆聽啦、多溝通啦、多了解，其實都重要嘅。咁但係其實小朋友真係出現咗焦慮症啦，對佢哋嘅成長有啲咩影響咧？係啊，小朋友係成長緊啦，本來喺會影響到佢嗰個嘅社交上嘅發展啦、獨立嘅能力啦、適應能力方面都會大受影響，而嗰個學業上會下降啦，令到嗰個自尊心、自信心、自我形象都會受損嘅，甚至影響咗嗰個親子關係變得緊張同埋不和嘅。咁若果唔理佢？長大後會有啲咩唔好嘅後遺症出現咧？係啊，如果冇適當去處理咧，
就會延續到嗰個成長之後嘅，咁變咗喺職業上嘅功能啦、社交功能啦、喺家庭角色功能上咧都會大受影響，亦都會影響咗長期嗰個睡眠問題啦，影響咗嗰個身體嘅健康，甚至有啲患者咧可能用咗酗酒啦、濫用藥物嘅方法咧去處理呢啲焦慮，更加擔心咧可能會增加呢個嘅抑鬱症嘅風險啦、自我傷害甚至自殺嘅風險都會提高嘅。咁點樣治療兒童同埋青少年嘅焦慮症啊？我哋常用會考慮一個認知行為治療啦，一方面幫助小朋友咧去認識呢個焦慮之餘咧，點樣去到即係啲放鬆嘅技巧，同步咧又會幫助小朋友咧去分析理解到一啲佢唔合理嘅思想模式，最後咧幫佢一步步咧面對翻處理翻一啲佢覺得影響引致到焦慮嘅情景同埋事情嘅。